我初期嘅諗法咧就，而家冇人做都諗住結束噶啦，諗住唔做噶啦。咁我仔話：，我有興趣喎，老豆，我辭咗份工翻嚟喎，我都唔贊成佢做啊。咁我翻嚟接手就大概4、5年嘅事啦。由細個都係喺呢個鋪頭出入啦，都有個情意結喺度啦，唔想話冇就冇咗咁樣咯。我幫我侄咯，我盡量幫得幾年啦，我都60咯，我都唔幫得幾耐啦。因為佢半途出家噶嘛，佢以前做金融做成嗰啲嘅，咁我都支持佢嘅。等等先，睇片之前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仲要撳埋個鐘仔啊！開始收攞嘛，準備太平清醮啦嘛。嗰啲平安包咧，平安包點啊？呢度呢個都 OK 啊。好冇嘅？呢個睇下，白唔白身啊？白唔白身36份餅乾4款， ？4款。唔好走雞啊唔。係另外仲有4隻咩？係啊，4隻。我個名叫郭錦全，咁我做咗40幾年啦，做呢間郭錦記嘅餅店。10幾歲跟我舅父學師嘅，咁喺我哋潮州人嚟啊嘛。咁我爸爸咧就係開啲雜貨鋪，糧油雜貨啊。咁嗰陣時又結咗婚，咁自己都打工都係賺300幾百蚊一個月啫嘛。咁不如自己試下啦，試下喺我爸爸嗰個米鋪啊。咁自己偷雞咁賣啲麵包啊、中式餅食啊。咁做得1、2年咧，就自己去搞呢間啦。初做都係自己兩公婆做，請1、2個女工咁樣。做下，慢慢啲生意做大咗啊！請幾個師傅啊，最好嘅時候都請3個師傅做麵包啊，跟住我做生日蛋糕啊、西式嘢都做埋。我細佬咧嗰陣時都應該20幾歲跟我做啦，轉着我細佬跟我做咗幾廿年，基本上係我個仔打理㗎啦，即係我個仔話要接班我先退休。有3幾年我都印象都好模糊啦，冇乜理佢。我初期嘅諗法咧就，而家冇人做都諗住結束噶啦，諗住唔做噶啦。咁我仔話：，我有興趣喎，老豆，我辭咗份工翻嚟喎，我都唔贊成佢做啊。我話你咁辛苦做咩？呢行嘢好辛苦，但係佢又唔想我冇咗個招牌，佢想發展我，你自己決定啦。我叫做郭宇田啦，大家都叫我英文名 Martin 啦，係咁我就係郭錦記嘅第2代啦。咁我翻嚟接手就大概4、5年嘅事啦。由細個都係喺呢個鋪頭出入啦，都有個情意結喺度啦，唔想話冇就冇咗咁樣咯。我都形容自己係乜都唔識嘅，雖然我由細到大都出入，知道啲師傅做啲乜嘢，大概流程點樣，不過真係好大概。咁所以嗰陣時我就翻嚟嗰陣時，我就俾咗一個 target 自己啦。咁最終我就3個月都學晒，但係都有句啦，就叫做識做下啦。咁就好唔好食就一定未必好過師傅噶啦。有時我會幫手，如果真係好多單或者好多嘢要做，咁我咪執頭執尾啊咁樣嗰啲，就樣樣都要識去周圍補位咯。個錦記入邊咧，其實最主要嘅師傅就係我阿叔嚟嘅，佢係作為長輩，我好尊重佢；作為師傅，我都好尊重佢嘅。師傅好大脾氣，係啦，係好大脾氣，啲老師傅係咁啊。咁但係我最主要就係話大家點樣磨合咯。我叫郭錦華。我係呢間餅鋪嘅始創人喎，細佬。係啊，我跟我哥哥做咗40幾年啦。我幫我侄咯，我盡量幫得幾年啦，我都60咯，我都唔幫得幾耐啦。有嘅，佢都跟咗好耐嘅，都要跟下佢，跟頭跟尾，因為佢半途出家噶嘛，佢以前做金融做成嗰啲嘅。
咁啊我都支持佢嘅。咁我喺度做咗咁多年，又即係個運作上我就完全冇問題啊。咁啊如果多嘢做嘅，咪揾多一兩個替工啊幫工做下咯，咁樣咯。而家就8點，以前係6點鐘要翻嚟啊。因為而家幾廿年後咧，時代唔同咗咧，就而家冇我哋個個都老啦，冇咁早翻嚟啦。翻嚟我通常會烘嘢出門口賣咯，老婆餅啊、蛋撻啊、打蛋糕啊、打啲中式蛋糕出去咯。因為我哋呢度全部做傳統中式嘢多，估計起碼都20-30款嘢噶啦。邊樣冇我哋做邊樣咯，又或者有訂單有禮餅咁咪做禮餅啊咩咁樣咯。即係日日都唔同嘅，日日都做法都唔同嘅。最賣得最好嗰啲糖餅咯，啲手信啊，即係人哋嚟嗰啲雞仔餅，我哋好出名啊，雞仔餅、老婆餅啊，屯門遠遠都嚟買嘅，多謝佢哋捧場啊咁樣就。以前如果用手就好辛苦咯，而家就有啲機器輔助下，又唔使分包啊咁樣，都唔難嘅，有識做就得㗎啦。其實師傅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其實都係即係只不過係經驗啦，累積經驗咁咯。糖餅我哋都係咁啦，我哋10零種啦，賣雞仔餅啊、潮州番薯餅啊、鹹甜嘅老婆餅啊，咁啊多人買啲。雞仔餅咧係根本就係用肥豬肉嚟整嘅，砂糖、南乳、鹽、五香粉、少少胡椒粉啊，又係用糕粉啦，咁啊撈埋包啲皮落去，鹹香啊，有陣南乳味啊。番薯餅咧，其實咧，咁佢潮州係叫做鳥餅，佢整到個形狀咧，就好似雀仔咁樣。咁啊，番薯餅香港嚟講，我都見咗都好，就算係潮州人做嘅都好少啦。不過我哋長洲賣開咗，嗰啲街坊咧食下佢中意，佢都會嚟買。其實平安包咧根本上就係包3包或者優包，買嚟拜神啊，食咗就身體健康平安啊。以前我哋冇成日做平安包嘅，做完個太平清醮就停啊。而家就唔同咗啦，平時嗰啲嚟買，咁我哋啊日日都做翻啲啦。個包基本上都係麵粉啊、糖啊、酵母啊，咁啊或者係泡打粉啊，搓咗之後發酵。傳統啲咧就係麻蓉嘅啫，係一種嘅啫。其實麻蓉咧就係幾種簡單嘅材料。咁佢以前啲人生活水準低。食啲最平嘅嘢，咁啊砂糖、芝麻、糕粉又係熟嘅糯米粉，咁啊變咗咧就清甜啦，甜甜地咁樣簡簡單單，咁啊後期做下好似好單調咁啊，整下蓮蓉豆沙啦。做任何嘢都好，甚至乎平安包都好，即係俾個心去做就梗係一定要噶啦，100%要噶啦。時代進步咗，而家啲年青人都中意食新嘢，咁啊都唔到你希望噶啦。啲老人家走得一個一個，咁啊我細佬咧做得幾多，我細佬都50幾，到我細佬唔做啦，先至睇我個大仔點樣去改造啊，咁我咪出下我嘅個人意見。咁啊！你自己揸飛啦！佢搞新時代嘅嘢咯，喺出邊啊開下啲檔口啊咁樣。我哋以前做咧就係傳統嘅方法，就喺門口就係一間只此一家咁樣，啲人就揾到我哋啦。咁啊而家佢可能推廣得多，好多人都有識到我哋呢個名咁咯。即係我就當呢度咧點講啊？我當老人院，咁我仔有個總部喺度發展，咁啊就喺出邊發展。長洲嚟講咧就鄉村地方，咁啊做得幾多咯。叫佢盡力而為啦，咁啊我成日話，你出嚟揾食好辛苦噶，好多問題，總之啊脾氣要好啲，即係勤勤力力俾心機去做，做得成功當然好啦，做得唔成功都冇問題噶啦。分到
到，喺個包面有寫㗎。好，多謝晒，收到200啊！我加65蚊啊！多謝晒。